大家好，我係菲力，咁就今日啦，係啦，嚟到即係大埔滘啦，咁啊再拎咗支88咁嚟試一試。咁其實一落車咧，其實都好多雀仔聲啊，咁啊比平時多咗好多。咁啊今日睇下又影到啲咩啦，咁啊同大家再一次即係其實都有一段時間冇嚟大埔滘啊，咁啊同大家要影下嘢啦，係咪？大埔滘都幾中意嘅，咁因為大埔滘其實本身係一個好好保護區啦，咁亦都係好多唔同嘅物種啊。咁喺開始行上之前咧，提醒大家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有咩意見可以喺下面留言俾我咧，一齊傾下㗎。咁大埔滘自然護理區咧，咁就係由1977年啊，就已經劃為香港首個嘅特別地區啦。咁以保護自然生態為主嘅。咁所以咧呢個即係保護區入邊咧，其實個生態嘅即係情況咧都幾好啊。咁同埋物種咧都好豐富嘅。咁要去大埔滘上邊即係自然護理區咧，咁其實咧就喺個大埔滘花園啊，係冇錯，花園嗰度啊，沿住斜路上嘅。咁啊唔係大埔滘公園啊，因為大埔滘公園都有好多人去影雀仔啦、影生態嘅。咁啊唔係嗰邊，咁啊喺大埔滘花園啊，沿住路上咧，咁啊成日係一個比較車路啦，咁啊比較容易行嘅即係路線啦，咁啊都幾舒服嘅。咁沿路兩旁咧都有啲雀仔會出沒嘅，咁啊行上嘅時候咧可以慢慢行散步下咧，去望下，譬如喺啲樹嘅中間啊，又或者右邊咧比較開揚嘅位置咧，有冇啲雀仔企咗喺度嘅？咁啊可以咧就慢慢行上去，咁啊一路咧沿途欣賞下風景啊，跟住順便咧可以養下雀仔嘅。咁呢度當然唔少得啦，紅耳鵯啦。咁呢度咧其實都有好大量嘅紅耳鵯啦。咁本身紅耳鵯咧隻雀仔都係幾靚嘅。咁好多外國嘅朋友仔咧嚟到香港咧都會影紅耳鵯嘅。咁香港喺紅耳鵯嘅數量嚟講咧都係非常之豐富嘅。咁所以咧呢度都係一個紅耳鵯放題嘅地方啊。咁啊如果你想影紅耳鵯咧，呢度咧都係一個即係幾好嘅環境嘅。咁啊亦都係咧，咁當然啊你想影其他物種當然都有啦。咁我哋跟住繼續咧就會再行落去咧，睇下有啲咩嘅。咁其實咧喺1926年啊，就已經開始咧，即係喺大埔滘有個植林啦。咁係咧，即係香港一個嘅最完整嘅一個嘅最成熟嘅一個次森林啊。咁啊，次森林咧就係一個咧，即係曾經砍伐過嘅樹林，再種植個樹木啦。咁所以當地嘅物種咧就會即係好豐富啦。咁因為咧佢已經係發展好成熟啦，咁所以就好多嘅唔同嘅即係候鳥啦，又或者留鳥啦，好多嘅即係生物啦。都會喺依度咧可以發現得到嘅。咁其實嗰日咧，即係我行上嘅時候咧，即係一開始其實個雀仔聲係好多啊。咁但係越行越上咧，發覺咧越嚟越細聲啊，即係冇聲啊，冇雀仔聲。咁原來咧就係發現咧有馬騮仔咧喺度出沒啦。係啊，咁呢啲嘅馬騮咧，咁其實就會影響咗咧個鳥放啦，因為佢哋會嚇走咗雀仔啦。咁如果佢哋出沒嘅話咧，雀仔係會比較少啲嘅。咁但係唔緊要，因為我哋咧係以觀賞為主啦。咁我見到佢哋咧都好開心嘅，因為咧可以影下佢哋啊嘛。咁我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咧，其實馬騮仔咧喺香港嚟講咧有3種唔同嘅品種嘅喎。咁唔知大家咧有冇影過呢3種嘅品種咧？咁啊當然啦，就唔計雜交嘅品種啦。咁我睇翻資料啦，都係咁啊有3種唔同嘅品種嘅。咁呢隻咧就其中一隻咧就叫恒河猴啊。咁啊獼猴呢個品種咧，其中係一隻嚟嘅。
好啦，咁影完一陣佢哋咧，差唔多啦，唔好打攪佢哋啦，咁啊保持距離，咁啊我哋咧跟住就再上翻去上面，咁啊好快就已經到達到咧，即係我成日都講咧嗰個嘅位置啦，咁就係咧去到好快就去到咧呢個廁所位啊，咁廁所位附近咧係經常有即係生物啦，或者有啲雀仔出沒啦，咁但係咧我今次咧直奔咧，因為見到冇乜嘢，咁啊直奔入去啊紅路啊，咁因為咧其實大埔滘咧有好簡單嘅好容易分嘅路線啦，咁有4條路線嘅，咁有紅路啦、啡路啦、黃路啦、藍路啦，咁啊可以咧根據自己需要咧，咁就可以啊去行翻自己想行嘅路徑。咁當然啦，紅路係最簡單最入門嘅，咁我亦都係咧想去入去紅路其中一個位置咧2號場啊，咁啊入去睇下嘢嘅。咁啊通常咧我都係去到紅路咧就會折返啦。咁如果大家有想行其他路線嘅話咧，都可以上網參考下咧，即係其他嘅路線。咁我之前咧係試484.5嘅時候咧，其中一次咧就行到嚟呢個即係位置咧，呢個3條路線嘅即係三角位啦。咁其實咧就遇到一個大鳥浪，咁啊好犀利咁啊，同即係平時嘅鳥浪真係好唔同啊，因為佢咧基本上多雀仔多到咧周圍飛周圍跳喺你身邊都有啊。咁啊直頭咧我將484.5嘅最近對焦距離都要發揮埋啊，先可以影到啲雀仔。咁啊通常咧我去到呢個位都會逗留下咧，睇下有冇即係再作得翻上次嗰個鳥浪嘅。咁一直行去咧，就入到咧即係2號場啦。咁其實因為我其實每一次咧都喺度咧，都影到啲嘢啦，又或者發現到啲嘢，就算影唔到都好咧，都會聽聲啦，聽到一啲特別嘅雀仔啦。咁今次咧又發現咗啲特別嘅嘢喎。咁喺我行入去嘅時候咧，就聽到有鳥浪聲啦。咁但係咧，因為我掛住係望上面嘅雀仔啊，大家睇下右下角啦，其實有條蛇喺度嘅，一條紅脖游蛇，一陣可以再同大家講下啦。咁我當時咧就發覺有鳥浪啊嚟緊，咁啊嗱一聲咧就望下上面喺邊度先雀仔，咁啊掛住影咧上面嘅雀仔咧都完全唔知咧，即係腳邊咧有條咁大條嘅蛇。咁雖然好多人都知道咧咩係鳥浪啦，咁同大家講下啦，即係驚有啲觀眾啊，即係可能第一次睇啦，又或者冇咁熟生態嘅話，咁鳥浪係啲乜嘢咧？咁通常咧啲雀仔都好中意咧一群咁樣出沒啦，咁唔同嘅種類啦，咁啊一齊去行動啦，咁因為咧比較安全啲啊嘛，咁所以咧佢哋係中意唔同物種啦一齊去出沒嘅。咁今次比較特別咧，就影到隻山雀咧個禿頭啊！咁開頭我影到咁搞笑會禿頭嘅，咁喺另一張嘅時候就發覺啦，原來佢係受傷啊，可能俾某啲動物啦襲擊啦，所以身上咧有血跡啊，咁所以頭部應該受傷先至會令到佢禿頭啊！咁開頭咧我都唔知道嘅，咁翻去睇翻相咧先知。頭先講過啦，即係好多時咧，即係有鳥浪啊，好多雀仔出嚟啦，咁但係都唔一定全部都影到嘅，好似啲銀耳相思咧。咁我其實咧都影到佢啦，咁但係咧即係有啲樹葉遮住咁，但係都係叫做記錄到咧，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好似啲相思仔咁啦，咁就都係啦。咁有陣時佢企位咁啱唔係一個我影到嘅位咧，咁有陣時我都會照影低佢嘅。咁因為作為一個即係好似觀鳥啦，又或者係叫做拍片啦，或者係影相啦，都可以咧。我通常都會影低咗落嚟先嘅。其實咧，我都逗留咗一陣間啦，一個鳥浪咧都持續幾長時間嘅。咁終於咧，我行翻出去嘅時候咧，終於發覺咧，左邊咧係有條蛇喺度啦，咁啊即刻舉機影嘅，咁因為咧即係我都會退後啦，咁因為咧即係唔知條蛇係咩物種啦，咁佢舉機咧就發覺原來係紅脖游蛇，咁啊之前咧即係如果大家有留意開 IG 啊或者 Facebook 咧，咁就曾經我試過差啲踩到一條細嘅紅脖游蛇嘅，咁好彩我個女提醒我啦，咁呢次咧就好彩又唔係踩到佢又冇攻擊我，咁但係大家都唔使太擔心嘅，咁雖然紅脖游蛇咧本身係有毒素啦，咁但係佢毒素咧喺後牙度，咁未必一定咧會中招，咁但係真係要小心，我見到佢咧就唔好搞佢啦。咁通常咧佢咧啲蛇咧其實就仲驚過你嘅，咁如果你搞佢，咁佢覺得受高威脅啦，咁佢就攻擊你咁啊。咁但係即係如果你唔搞佢啦，即係保持喺原位咁，你行翻走，你即係唔好去騷擾佢，咁咧其實就好安全嘅。咁但係當然啦，即係呢啲季節開始咧，又即係唔係冬季啦嘛，啲蛇開始出沒咧，咁大家咧對於呢啲嘅物種咧都要比較小心嘅，咁記得一樣就係唔好
教佢哋唔好觸摸佢哋啦。咁頭先提過啦，隻銀耳相思咧，咁啊我就即係我影到張相咧係遮住咗啦。咁啊我咧一路都行嘅時候咧，成日聽到佢聲，咁所以咧不停去揾佢出嚟啊。咁但係咧好唔好彩地咧，一係企啲位唔靚啦，一係有嘢遮咧。咁但係啦，唔緊要嘅，盡量去拍低佢影低佢咧。咁但係我自己嘅小技巧就係咧，如果影相嘅時候即係好遮住啦，即係比較遠啦，咁通常咧我都會用一個拍片嘅形式咧，咁一個動態咧就會比較咧就好啲嘅。咁呢個係我自己嘅少少嘅個人嘅即係喜好啦，或者即係一啲嘅即係小技巧啦。咁就係有陣時太遠又或者有嘢遮咧，咁我就會轉翻做拍片咧，咁就會有啲動態嘅嘢睇下咯。咁其實大埔滘真係比較大嘅，咁好多地方咧咁就可以去啦。咁但係我通常咧即係以簡單為主啦，舒服為主，因為平時咧做嘢都攰啊嘛，咁所以就比較難啲。咁啊，仲有咧佢附近咧仲有條河嘅，咁有啲人就中意去河度睇下啦。咁但係大家注意啦，咁啊欺山莫欺水啊，咁啊水嘅咧小心啲咧，尤其是咧如果落雨嘅季節咧更加唔好接近啦。咁但係河入邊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生物啦，咁除咗魚之外咧，其實仲有其他生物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經過嘅話，都可以望下。發現下喎。雖然成日都話啦，即係我行下咁啊，就聽到好多聲啦。咁但係其實好似咧啲未必係影到嘅啲位置，咁啊大家就我覺得要有一個平常心啦。因為如果你唔一個平常心咧，有陣時覺得影唔到有覺得唔開心啊，又或者揾唔到嘢食白果好慘啊。咁其實當然啦，即係如果影到梗係開心啦。咁但係影唔到咧都唔好灰心嘅，因為當你每一次嘅累積經驗啦，你行得多啦，去得多地方咧，你就會知道咧嗰度大約會出啲乜嘢啦，或者咧啲動物嘅習性係點樣，咁你下一次嘅再去啦，或者係之後嘅一啲經驗咧，就成為咗你咧每一次嘅一啲嘅即係助力啊。咁呢個咧就可以保持個平常心就得啦。跟住咧，下一站我就過到嚟研習園呢邊望下啦。咁因為咧，其實呢邊研習園咧咁有好多嘅唔同物種啦。咁啊，之前我喺度影過啲青蛙啦、蜻蜓啦。咁其實好多唔同嘅嘢都會喺度出沒嘅。咁當然啦，季節都有分別嘅。咁啊，當然我每一次咧都會嚟望一望，咁睇下咧有冇啲唔同嘅嘢喺度啦。咁其實行到入去咧，會有一個荷花池喺入邊嘅，咁但係咧我就冇再入去啦。咁入邊咧其實都有一啲花啦，可以等太陽鳥啦。咁喺一個荷花嘅季節嘅時候咧，有人嚟影荷花啦。咁有陣時咧，我就試過喺度影啲青蛙啦，唔同嘅生物啦。咁其實咧都有好多種類嘅。咁因為咧，即係當日咧，我就要早啲走啦，咁所以咧，咁差唔多時間咧，我就要行翻出去啦。咁行翻出去嗰段路嘅時候咧，當然啊，都會周圍去睇下咧，有冇發現啦。咁行翻出去嘅時候咧，發現頭頂咧有一隻鷹嘅物體啦，一影之下原來係蛇雕啊！咁大埔滘其中個名物咧，咁都係蛇雕啦。咁其實我一路都好想咧影到蛇雕咧食蛇嘅樣嘅，咁啊希望有一次可以影得到啦。咁我哋今次咧就雖然啊就係唔係影得太多嘅嘢啦，咁但係咧已經好開心啦，影到好多啊！即係我咧未影過啦，又或者想影嘅嘢啦，咁啊啲footage都幾靚嘅。但係通常咧，未到最後一刻咧，我都唔會收起部機住嘅，因為咧成日啦，即係臨收機咧都會見到啲嘢。咁啊，呢日都有呢個情況發生啊，就係咧兩隻黑鳶啊，即係兩馬鷹喺度啊追逐
打鬥啊，即係我唔知道係咪打鬥啦，咁但係佢追逐啦，咁因為其中一隻咧係擔住個食物嘅，咁所以就每一次咧即係我都係最一刻咧先至會係即係收機啊，以防有啲咩影啊嘛。咁今日咧其實就講住咁多先啦，咁希望你中意咧呢類型嘅影片啦，譬如介紹一啲地方影相啦。咁雖然大埔滘咧已經好多人都去過，咁但係咧希望同大家分享一啲咧即係我去唔同地方影相嘅一啲小趣事啦，或者影咗啲乜嘢啊，或者發生啲咩事啊，都想同大家分享嘅。今日咧就講住咁多先啦，咁希望大家咧即係下次繼續收睇我嘅影片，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仲有就係咧，有咩意見咧，記得下面留言啦，或者有咩想問我，想同我傾咧，都可以留言到咧，同我哋傾下，或者同大家一齊分享下你嘅意見嘅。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